各位老友記，大家好啊！我係怡姑娘，又到我哋月會時間㗎啦。今期呢，我哋就分享12月份嘅月會。首先，我哋嘅流程會分為5部分，就係中心消息、主題分享、社區資訊、重點活動推介同埋呢個問答環節。中心消息嗰度呢，主要係要同大家分享下呢，因為呢個 WhatsApp 嗰度個政策呢就有更新，咁所以呢，中心就冇辦法似以前咁樣啦，用呢個廣播個信息呢去發放俾大家㗎啦。咁就請大家呢加入呢個中心嘅社群呢，或者係呢個關注翻我哋嘅頻道。咁我哋會喺社群呢同埋呢個頻道呢會發放翻最新嘅消息嘅。咁又或者咧，大家可以過嚟中心咧，我哋會有活動個宣傳海報啦，同埋呢個中簽名單咧擺喺中心嘅，咁歡迎大家過嚟中心了解啦。呢一面咧，我哋就會同大家講緊呢間咧，我哋都係雙月咧去發放呢個通訊啦。咁通訊咧，今個月都係發放翻12月同埋1月嗰個最新嗰個活動消息，有需要嘅老友記咧都可以過嚟中心攞嘅。第四個咧就講緊呢個4月開始咧，即係今年度4月開始咧，班組又好，活動又好，如果大家報咗之後咧，出席率咧唔達到70%咧，咁下期個你參加呢個班組咧或者活動嘅話咧，我哋將會咧冇呢個冇呢個優先報名呢個應該唔會將你呢個報名不獲呢個優先考慮啦。咁所以咧，如果老友記你報名咧，覺得你下一期嗰個出席率唔夠嘅話咧，可以咧就打電話通知我哋職員啦，咁將呢個名額咧就俾其他有興趣嘅會員去參加。好啦，成日我哋喺度講緊咧資源優化，咁對於我哋其實有咩影響啦？咁嚟緊逐步咧，老友記都會感受到㗎啦。咁好似1月開始咧，我哋接待處呢個服務時間呢個調整咧，就會作以下個調整㗎啦。咁1月2號開始咧，我哋咧中心咧星期六逢星期六係啦，逢星期六嘅上午咧8點到1點鐘，同埋下午嘅2點到6點咧，就會做呢個接待處嘅服務時間俾大家㗎啦。咁換言之嚟講咧，就下午1點到2點咧，我哋就午膳時間。咁午膳時間咧，我哋只要做一個一般嘅查詢，譬如話借用器材啊，或者係申請一啲服務啊、報名啊、收費咧，我哋就唔會做到呢個處理㗎啦。咁請大家留意一下個時間，就係逢星期六咧就係9點到1點，同埋下午嘅2點到6點先至會做呢啲服務。中午嘅1點到2點咧，我哋午膳時間就會做一個一般嘅諮詢咁樣。好，月會嘅安排嚟緊嘅2場時間就係1月6號啦，同埋2月3號嘅下午2點半開始嘅。咁到時我再同大家見面㗎啦。咁報名嗰度咧，我哋都係依家現時行翻1個月2次啦，就係第一個星期4嘅下午2點啦，同埋第3個星期2嘅上晝9點半。咁活動咧都會分為先到先得啦，或者係先登記後抽籤嘅。咁大家嚟到中心嗰陣時咧，嚟參加呢個報名日，咁都會派籌俾大家。咁請大家咧即係留意翻個籌號咧，去進行報名啦。如果超過5個籌號嘅話咧，你就要重新攞籌㗎啦。咁個報名嗰度咧，講到報名，有時候有啲活動啦，譬如話生日會啊、團年飯啊、旅行啊，一啲指定嘅活動咧，我哋就會接受1對1加1嘅報名。咁會員喺報名嗰陣時咧，就可以再幫多一個會員或者非會員報名啦。咁最緊要咧，你報名時又出示翻你個會員證啦。咁所有嘅報名咧，大家留意啦，我哋係唔接受呢個電話嘅登記報名嘅，係啦。咁嚟緊嗰啲報名日咧，就係下面呢3個啦。第一個咧就係12月4號星期四嘅下午2點到5點。咁第二個咧就12月6號星期二嘅上晝9點半到12點。第三個咧就係1月8號星期四下午2點到5點。咁報名嘅話，頭先話我哋唔可以電話報名，可以點報名啦？咁我哋就通過咧呢個 Google Form 去報名嘅。咁喺報名日之前咧，前一日咧，我哋就會 send 一啲信息俾大家啦，同大家講下嚟緊有咩活動報名啦，同埋 send 一條 link 俾大家啦。好似呢個畫面咁樣，呢個網址咁樣就俾大家撳入去咧，咁填翻個人一啲資料啦，譬如話你個名啦、你個會員 number 啦、你想報咩活動，然之後最重要一點就係你要撳最下邊呢個提交。咁提交完之後咧，就會收到我哋中心已收到局下嘅活動登記，咁就成功登記咗㗎啦。
好，咁有啲老友記咧就話，有一個 Google Form 冇反應點算啦？咁你可以 copy 條 link 去到另外一啲你上網嘅一啲 Apps 嗰度咧複製翻就得㗎啦。咁頭先都有提到啦，中心有啲活動單張啊，或者啲中籤名單咧都會擺喺中心嘅。另外咧，我哋都會擺一個 iPad 喺中心俾大家去報名。係啦，咁呢一面咧都係講緊我哋通訊頭先都同大家講緊啦，我哋通訊咧就係雙語去發放。咁有時候有啲活動咧講唔切點算咧，咁我哋為咗俾造成大家嘅困擾啦，我哋要集中喺星期三嘅上午咧就發放一啲信息喺呢個社群啊，或者俾大家去睇翻啲活動嘅。咁呢個就係頭先講緊嗰個海報宣傳同埋中籤名單嗰個海報架咁樣，咁大家可以喺呢度睇翻啲資訊嘅。咁呢一面咧就講緊一啲物資嘅派發㗎啦，係啦，咁中心咧有啲免費物資去派發俾大家㗎啦，咁大家就攞呢個會員證過嚟中心攞啦。咁有時候咧，我哋有啲物資咧就係先到先得嘅，咁就通過一啲群組去發放啊、宣傳咁樣。不過咧，大家都留意下，有可能咧有啲物資捐贈嘅數量啊，或者係日期嘅問題咧，咁我哋為咗咧唔造成呢個混亂咧，我哋都未必會喺WhatsApp 群組咁樣去發放俾大家，咁就會喺中心咧去開呢個麥啦，去講俾大家聽，咁俾會員咧即時咁樣去領取嘅。咁大家都留意翻啦，我哋派發啲物資咧就唔可以做代領嘅，大家都要攞翻啲嗰個會員證翻嚟中心咁樣去做。咁另外一個咧就提醒下大家咧無論喺中心又好，出去出邊又好咧，都要小心咧保管翻自己嗰啲財物嘅。呢一部機咧，其實大家都好熟悉嘅。每次嚟到中心咧，大家咧就要拍機啦、度體溫啦。咁呢個拍卡機係做咩咧？因為咧我哋都要提交啲數字俾社署啊，所以咧請各位老友記嚟到中心咧，或者啲服務使用者咧嚟到中心咧，都請你咧拍下機或者係登記下，係啦。咁拍完機之後咧，就隔離有部取籌機，咁就請大家咧撳籌，咁就安坐喺大堂，我哋會叫籌號。跟住咧，大家叫到籌咧，就可以到諮詢處咧問翻你想要做嘅一啲諮詢㗎啦。係，咁呢度咧都係講翻取手機，我哋依家點撳啦。咁一般咧，我哋就會出現呢個橙色同埋粉紅色。咁你報名繳費啊嗰啲就撳翻呢個橙色呢個啦。咁如果係需要揾社工咧，或者入會咧，就撳翻呢個紫色呢個。咁中心咧就加咗喺電腦角呢個位咧，就加翻一部 iPad 嘅。咁呢部 iPad 咧就可以俾大家咧睇翻一啲新聞啊，或者香港啲時事啦、突發事咁樣，大家可以用翻呢部 iPad 嘅。係啦，咁呢個畫面咧就講緊呢個護老續會安排㗎啦。咁每一年我哋都係跟財政年度啦，都會有一個續會㗎。咁今期就講咗呢個護老者嘅續會安排。咁個續會安排咧就會喺1月19號去到2月6號期間去集中進行㗎啦。咁我哋都會邀請翻一啲2026年3月31號就到期呢啲護老者咧，會收到呢多短信，咁就請你依翻呢個時間咧過嚟做呢個續會咧，又或者咧，我哋其實係登記嗰陣時咧，宣傳嗰陣時咧，邀請嗰陣時咧，我哋都會 send 一個QR code 俾大家，咁大家咧都會喺屋企咧咁樣去掃翻個 QR code 啦，做翻一個 update 翻啲資訊上去就得㗎啦。咁你如果話你喺3月31號咧未能嚟做呢個續會點算咧？咁你個相關會籍咧就會自動取消㗎啦。咁過後咧，如果仲會需要用到呢個護老者呢個身份咧去登記翻一啲服務啊，參加啲班組，咁你就需要重新去登記做呢個護老者。咁中心咧有個電話，大家要記得儲存咧，即係51627095啦，要儲存翻喺你個手機度啦，做呢個通訊啦。因為如果咁樣嘅話咧，你先至知道我哋有時發放啲信息俾你咧，你先至會收到。係啦，咁呢度都係教翻你點樣去搜尋翻個 WhatsApp 啦，因為有啲 WhatsApp 咧係要更新翻，佢先用到一啲頻道啊或者社群嘅。大家可以睇一睇，
係啦，咁呢個畫面咧，因為我哋中心個 WhatsApp 咧就已經升級做呢個商業登記商業帳戶啦，咁大家就可以睇一睇點樣去操作啦，即係搜尋翻呢個耆康會東區長者地區中心啦，咁有個目錄入邊就有唔同嘅嘢俾到大家中簽名單啦、活動宣傳啊等等嘅資料去俾大家睇嘅。係，咁頻道咧，有時候我都仲會收到啲老友記喺度講緊話啊，點樣入頻道？咁呢度咧都會再同大家介紹翻啦。咁我哋有個 QR code，大家可以掃一掃入去，咁就關注翻或者追蹤翻我哋個頻道就得㗎啦。係啦，咁呢個係社群，頭先都一開始同大家宣傳咗啦，就係因為我哋嗰個廣播群組已經做唔到啦，所以依家咧就唯有通過社群咧同埋呢個頻道咧去做一個宣傳，咁大家記得要 upload 翻呢兩樣嘢。係啦，咁除咗我哋用 WhatsApp 之外，我哋仲有其他途徑，電子途徑去宣傳嘅，就好似呢個咁樣 Facebook 咁樣啦，去宣傳翻。咁大家就可以上 Facebook 啦，跟住都係搜尋翻我哋中心啦，耆康會東區長者地區中心咁樣，跟住再去追蹤翻就可以做到㗎啦。呢個畫面咧就嚟緊講緊咩咧？就講緊呢個我哋中心呢個輕鬆呢個暢談星期四啦。嚟緊嗰個咧就會係2025年嘅12月18號星期四下午2點半㗎啦。咁各位有興趣老友記得到時就睇翻啦。好，主題分享，今期嘅主題係講咩咧？就講緊愛需要被感動。咁呢度咧就同大家分享一個小故事，就講緊咧有一對夫婦咧慶祝佢結婚60週年啊，咁受到子女啦或者係子孫啦朋友佢哋嘅祝福啦，咁回到家屋企嗰陣時咧，佢哋就好開心啦。咁去到夜晚嗰陣時咧，就有啲肚餓啦，肚餓咧佢哋就準備咗一啲準備去食一啲佢哋自製嘅麵包同埋咖啡啦。咁呢位先生咧就好似以往咁樣切麵包嗰陣時，去到最尾嗰個麵包片咧，佢就攞俾太太食㗎啦。咁點知今日攞俾太太嗰時咧，太太咧就好生氣喎，好嬲咁樣就講話：啊呢60年嚟，我成日食呢個切到最尾個麵包尾俾我都完全唔顧及我嘅感受啊！我真係好唔開心，我受夠啦。咁呢位先生咧就突然之間覺得好驚訝喎，都唔知點講。過咗一陣咧，但係佢等到咧阿太太咧就冇咁嬲嗰時咧，阿先生先至過去咧好細聲咁樣同阿太太講嘅話：親愛的，其實咧我係最中意咧我最喜歡咧就係咧呢一段尾端啦，即係即係想同太太咧行到一個尾端咁樣。咁啊太太咧就諗一諗就覺得其實係唔同嘅嘢，所以都希望大家咧要明白咧愛係需要被感動，我哋要發覺愛，唔係要去感動呢樣嘢。咁係啦，提一提大家咧就要愛自己啦。咁我哋要即係誠説出你嘅諗法啦，即係有時候要講出你嘅諗法咧，你個感受咧，咁你就會有意想不到嘅快樂或者效果俾到你嘅。咁有時候點解我哋唔開心咧？因為你從嚟咧，即係我哋咧就從嚟咧就冇諗過自己嘅感受啦，即係考慮過自己啦，即係會考慮翻其他人啦，所以久而久之咧，就會習慣咗，即係其他人習慣咗，你為佢考慮，咁自己就會覺得好攰㗎啦。所以咧就會同自己講，我哋真係要睇一睇，要愛自己。好啦，呢個嚟到又講緊愛自己，就我哋要分享一個即係耆康會咧，就有一個計劃叫做愛自己，你有 say 啦，呢個預防虐老嘅推廣計劃㗎啦。咁呢度咧，我哋特別就邀請咗呢個護士，呢個胡老太咧，就大聲同大家講翻，即係做翻呢個即係大聲告訴大家咧，告訴大家咩咧？即係愛係需要聽啦，同埋陪伴嘅，就唔好罵啦，或者係傷害佢啦。同埋咧，我哋嗰個點樣去講咧？就係其實咧，我哋傷害咧就不如咧，我哋關愛一個人咁樣。咁相關個資訊咧，大家都去掃一掃呢個 QR code 咧，去睇翻嘅，或者了解翻啲嘢。好啦，嚟到呢個社區資源啦，社區資源咧就講緊呢個數碼護老平台啦。咁耆康會咧嚟緊咧都會推行一個數碼平台嘅呢樣嘢俾大家。咁呢個數碼平台咧就係我哋想針對性嘅策劃咧，就呢個數碼平台咧，借助呢個數碼系統啦，或者樂齡科技啦。
就為呢個長者或者護老者咧開創一個全方位嘅支援啦。咁啲支援咧有啲咩嘢咧？就係一個家居監察嘅系統啦，線上或者線下嘅護老課程啦，遠親嘅推介計劃啦，同埋義工嘅培訓或者上門嘅支援嘅，係啦。咁我哋就都邀請大家關注翻我哋 Facebook 啦，咁我哋就會將不定期嘅發放一啲護老嘅資訊俾大家啦，咁俾大家去咁樣學習啊、了解咁樣嘅。咁有興趣嘅，我哋都去掃一掃我哋呢個 QR code 咁樣。好，長者電子長者卡嚟緊咧，社署已經咧係今年咧3月4號咧就通過呢個智方便咧話呢個認證易平台咧推出呢個長者卡個電子卡㗎啦。咁有需要嘅護老嘅者咧，有需要嘅長者咧都可以咧掃呢個 QR code 咧去了解或者登入呢個網站啦。同埋有個電話俾大家嘅358325959俾大家去了解翻相關資訊。講到詐騙嗱，呢一邊咧就同大家講緊詐騙，其實呢間咧詐騙嘅手法咧真係好多樣嘅。咁警方嘅資料就話24年涉及咧長者被詐咧，較23年咧上升咗30%啊，所以大家都要留意翻呢樣嘢。因為咧，佢除咗電話呃你之外咧，街坊咧仲有其他手法咧去騙大家嘅。咁通常咧就會有以下幾樣啦，即係假借呢個健康嘅講座啦，或者活動咧，就嘅名義咧就呃大家啦，或者係呢個扮成一個機構啊，續訂服務啊，咁樣去呃大家。第三個咧就係假冒呢個網站購買呢個物流平台咧去呃大家嘅。咁大家就真係要小心啲啦。咁大家咧又或者咧成日話，哎呀，我哋俾人呃點算咧？咁我哋都可以建議下大家咧，都去下載下，即係有呢個下載嘅Apps 咧，俾大家去掃呢個 QR code 啦，嗬。咁掃翻咧就有啲點樣去防騙咧呢個呢個伺服器啊，俾到大家咧，咁大家就會了解翻多啲嘢咁樣。好，嚟緊就係講緊呢個公營醫療收費改革㗎啦。咁之前大家都有聽過醫療收費嗰度改變㗎啦。咁點樣去改變呢？首先咧就急症嗰度啦，急症嗰度咧佢哋分幾個層次嘅，就係分危急啦、二級危急咁樣啦，同埋呢個緊急同埋非緊急咁樣啦。咁個收費就係你即係嗰個人咧，如果危急去咧，可能免費。咁如果佢係緊急咧，或者非緊急嗰啲咧，就會收費40蚊一個人㗎啦。咁嚟緊明年嘅1月咧就會推行㗎啦。同埋咧，佢除咗緊急嗰度咧會即係急症室嗰度會改翻呢個收費咧，仲有一啲譬如話住院啊，我哋睇翻啲專科啊，覆診啊都會改變嘅。咁大家就可以睇一睇呢啲嘅資料，睇下呢度咧同大家講翻佢點樣去改翻啲收費㗎啦。好，我哋嚟到另外一個環節就係重點活動推介㗎啦。係啦，咁我哋下個星期咧13號就係呢個全港嘅旗空會買旗啦。咁都希望大家咧幫手買旗啦，或者係去買支旗咁樣支持下旗空會咁樣。咁依家中心咧仲係有呢個金旗俾大家去認購㗎，咁都歡迎大家過嚟買啦，一張20蚊咁樣。又或者咧有啲紀念品俾到大家㗎啦，就一條手機繩啦，或者係一個叫做兩用袋啦，呢啲紀念品俾大家去買嘅。咁有興趣嘅老友記咧都可以過嚟中心購買。咁中心有個活動，即係扭蛋樂。其實我都見到有啲老友記咧，佢好熱心啊，每一日都會過嚟中心吸呢個扭蛋呢個印嘅。咁呢個印咧就大家都記住個時間啦。其實我哋有時間嘅，就係朝頭早9點鐘去到11點半，同埋下午嘅2點鐘去到4點鐘。咁我哋就有啲義工喺入門口嗰個位啦。咁大家嚟到咧就俾張卡咁樣吸引。咁我哋呢個活動咧，都係去到明年26年嘅3月份，咁大家都留意翻個時間咁樣。我哋講到活動咧，就會講到啲報名啦。咁我哋報名咧就會係頭先都一開始都講過啦，就先到先得啦，或者係先登記後抽籤㗎啦，係啦。
咁依家就開始介紹中心啲活動啦。咁第一就會同大家講翻呢個奇遇記呢個預設照顧計劃推廣啦，係啦。咁呢個係講緊咩咧？就係咧呢個計劃就係任何人士咧，就係喺可以做決定嘅時候咧，可以預先咧同家人咧或者醫護人員啊、社工溝通咗，萬一商討啦嚇，萬一咧日後有咩事決時咧，真係需要唔可以自己去做決定嘅時候咧，醫療或者照顧上一啲意向咁樣。咁大家如果想詳情了解咧，都可以掃一掃 QR code 咁樣睇翻咧相關一啲資料。咁預設照顧計劃咧，我哋都會做一啲活動俾到大家啦。咁依家講緊就係呢個認識中文大學無言老師個計劃。咁呢個講緊咩咧？即係透過了解無言老師個捐贈計劃啦，同埋參觀解剖實驗室啦，提升參加者對無言老師嘅認識啦，同埋增加後事安排嘅選擇。咁呢個活動咧就會喺2月4號星期三嘅下午舉行嘅。咁個地點大家集合咧就會喺中心集合啦。咁就會去呢個中文大學嗰度嘅，係啦。咁個報名時間咧就係1月8號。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就記得呢個時間過嚟登記報名咁樣。好啦，福袋話好開心下到年尾啦，其實我哋都有福袋俾大家㗎。咁依家呢個福袋咧就係俾個對象啦，大家記住啦嚇，個對象就係俾呢個非獨居雙老嘅終身服務使用者。咁個名額咧就有800份嘅，咁每戶咧就係1份。咁個批發時間咧就係1月3號嘅星期六下午嘅。但係個登記時間，大家記住啦，佢有其他兩個時間。第一個就係個登記時間啦，個登記時間咧就係12月22號星期一嘅上午9點半，去到24號下午5點嘅。咁登記完之後咧，我哋仲有一個換領飛嘅時間。換領飛嘅時間咧就會係12月29號星期一上午過嚟換嘅。咁你憑呢張飛咧1月3號咧先至嚟領取呢個福袋嘅。咁呢個活動咧，我哋都係通過 Google Form 啦，咁樣去登記俾大家去登記嘅。咁登記完之後咧，我哋會喺29號咧，我哋之前咧就會通知翻俾大家啦，大家就可以過嚟中心攞咁樣。咁記得咧有幾個時間段啦，第一個就12月22號係登記，係啦，去到24號登記完之後咧，29號咧先換飛。換完飛之後咧，1月3號先下午咧先至過嚟中心攞呢個福袋嘅。嗱，有得福袋攞，又有下午茶啦。咁依家就再講緊1月份個下午茶就係1月15號個下午茶卡咯，OK 啦。咁就係星期四嘅下午2點到4點啦，就全面嘅。咁大家有個報名時間就係12月6號，有興趣嘅老友記咧就預留翻呢個時間過嚟報名。認知測試，咁呢個認知測試咧就係1月22號星期四，我哋分為6場去進行嘅。咁個名額咧就係30位嘅，係啦。咁就會有社工咧為長者進行15分鐘嘅簡單認知評估啦。咁費用都係免費嘅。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咧，都可以喺1月8號下午2點鐘過嚟登記報名。呢一個活動就係講緊呢個齊嚟認老講座啦，係一個講座嚟嘅，係啦。咁就請呢個職業治療師啦嚟講翻腦部嘅健康嘅主要啦嚇。咁就係常見嘅影響認知功能嘅嗰啲疾病啊或者成因嘅。咁個日期咧就係1月22號星期四下午2點半去到4點啦，都係喺中心輔助中心去進行嘅。咁費用就免費啦。報名日期係1月8號。咁都係先登記後抽籤。而我哋呢個活動咧就講緊下半年嘅會員大會，咁我哋呢度咧都呼籲翻大家咧，真係都盡量去報名翻呢個活動咧。點解咧？其實我哋開呢個會咧，都想收集翻大家啲意見啦，或者係想大家講翻咧中心一啲最新嘅政策啦、措施咁樣。咁大家就誠邀大家嚟報名參加嘅，係啦。咁個下半年嘅會員大會咧就會係2月4號星期三嘅上午9點半去到11點半啦。咁報名時間係1月8號嘅。護老者運動加油站同呢個桌遊體驗，咁就係講緊係2至3月呢度㗎啦。咁個日期咧就係2月5號至到3月19號星期四啦，逢星期四㗎，係啦。咁有2個日期係除外嘅，一個係2月19，另外一個係2月26號嘅。
咁分兩場去進行。咁個收費咧就係50蚊，有5堂。係啦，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咧，就係1月8號咁樣下午過嚟登記啦。咁登記完之後都係先登記後抽籤咁樣。臨到新年啦，我哋梗係要寫下揮春啦。咁今期咧，我哋都邀請咗我哋嘅書法導師咧，即場去寫揮春俾大家啦嚇。咁個日期就係1月28號星期三嘅上午10點到11點，費用係免費嘅。咁個地點就係中心嘅飯堂啦。1月8號開始登記嘅，咁如果有興趣嘅會員咧，就記得留翻個時間預留翻個時間，1月8號過嚟做呢個登記啦，或者 Google Form 登記。1月28號咧就可以有揮春去領取㗎啦，名額咧係60個嘅。寫完揮春啦，我哋每一年都有呢個刮刮樂啦，新春刮刮樂。咁今年嘅時間咧就會喺2月24號星期二嘅上午10點半到12點半嘅，係啦，咁都會係中心嘅。咁就憑有效會員係嚟中心啦登記啦，咁即場咧就登記參加呢個刮刮樂嘅。咁個時間就大家如果有興趣咧，就記得預留翻個時間，就2月24號星期二。一系列嘅新年活動，咁依家就講緊出去玩啦，即係新年行好運。咁今期會去邊度呢？就會係去呢個沙田嘅車公廟，然之後就去呢個雲泉仙館啦，最後就去呢個許願樹嗰度，林村許願樹。咁個時間呢，就係2月26號星期四嘅上午9點3個字，去到下午4點半。係啦，咁個費用咧就係中心嘅服務使用者咧就係160蚊，非中心嘅服務使用者咧就係180蚊嘅，係啦，就可以1加1。咁大家記得咧，我哋嘅報名時間咧係1月20號上午9點半開始報名。咁呢個活動咧就先到先得嘅，係啦，先到先得。咁 total 有116個人，有興趣嘅會員咧就記得咧1月20號朝頭早你要過嚟報名㗎啦。講到過年嘅活動，我哋講完啦，就再講翻我哋行上一啲班組啦。依家講緊就係資訊科技，資訊科技呢個講緊係一個手機網購啊、拼多多嗰啲應用班嚟嘅。咁就係1月6號至到1月27號啦，逢星期二嘅朝頭早嘅。咁係4堂60蚊，唔好意思係4堂60蚊，係啦，有12個人嘅。咁另外一個咧就係一個咧由數碼大使咧協助主持活動，呢個透過呢個訓練俾大家咧，就訓練大家手眼協調啊，係啦。咁呢個活動咧就係1月14號星期三嘅上午嚟嘅，係啦。咁啊活動13啦，咁大家佢有3場俾大家登記，咁大家就每位會員咧就只可以登記1場咁樣啦，咁每場有2位嘅。數碼大使冬夕，咁啊冬夕時間咧就係1月8號星期四嘅下午啦，下午咧由2點去到3點半，分3場嘅，咁大家都係似頭先咁樣啦，只可以登記1場啦，咁每場都係2位咁樣噶啦。咁另外一個數碼大使冬夕咧就係1月27號星期二，同樣嘅係啦，咁大家如果有咩嘢，即係可以同我哋數碼義工去諮詢啊、了解翻啊，或者問下咁樣。咁都係每一場咧只可以登記1個咁樣，即係即係應該係咁講，應該係只可以登記1場咯，即係每個會員嘅話。係啦，咁呢個都係頭先講緊一個訓練長者個手眼協調個班組啦，咁就係2月11號星期三嘅上午㗎，好似頭先咁樣都係只可以登記1場。咁嚟緊一啲健體養生啲班組啦，咁第一個咧就係講緊呢個楊家太極16式啦，咁就呢啲班組咧都會喺渣華道體育館舉行嘅。太極班咧就係1月14號至到3月18號，逢星期三朝頭早嘅8點到9點啦，咁8堂咧就120蚊。咁社交舞咧就係1月14號至到3月18號啦，逢星期三上午12點到2點。第3個咧就中國舞，就係1月15號至到3月19號，逢星期四8點到9點嘅。木蘭線就係1月20號至到3月17號，逢星期二朝頭早8點到9點，費用係90蚊6堂。養生操係1月20日至到3月17日，逢星期二上午8點到9點，6堂90蚊。乒乓門球咧就1月27號至到3月17號，
逢星期二朝頭早嘅12點到中午12點到2點鐘，咁5堂就75蚊。除咗有啲老師教嘅班組，仲有其他嘅防跌班啦。防跌班咧就係2月份嘅防跌班，就係2月2號至到13號啦。逢1、3、5嘅朝頭早8點3個字去到8點9個字，咁就係中心嘅，呢個就係免費嘅。另外一個咧就係增肌班，就係2月2號至到13號，逢星期一同埋5啦。咁朝頭早10點到11點，咁就係4堂80蚊咁樣。係啦，咁中心合一個運動班，咁好多內外嘅都好熟㗎啦，咁呢個都係免費嘅，係啦，咁啊30位嘅，就係逢3、5，咁下午3點到3點8個字㗎啦。另外一個班組就係新興運動體驗班啦，就係2月5號至到12號，逢星期四上午嘅11點9去到12點9嘅，咁就一個地壺啦，係啦，咁樣俾大家去玩一玩咁樣，咁就2堂20蚊啦。好，講緊呢個義工例會啦。義工例會咧分別有幾個時間嘅，一個長者支援服務部義工組呢個時間咧就係12月5號星期五啦，係啦，同埋呢個1月2號星期五嘅下午2點半到3點半嘅，咁啊活動收入。伴你同行嗰個例會咧就係1月10號星期六下午嘅3點到4點。護士組咧就係1月15號星期四上午9點半到10點3個字。醒腦義工咧就係12月16號星期二啦，同埋呢個1月27號星期二嘅下午1點到2點。樂齡之友咧就係12月23日星期四，同埋1月27號星期二上午嘅10點到12點。咁呢個咧就唔係中心啦，就呢個和富會嘅呢個會所嚇。咁活力組嗰個例會咧就係1月27號星期二嘅下午3點半到4點半啦，活動31。係啦，咁有特別留意下呢幾個組咧，義工組咧就冇舉行呢個例會嘅，就係分別係關社組啦、奇樂組啦，同埋數碼大使開心組啦，同埋呢個愛心組嘅。好，講緊呢個義工服務咧，都係全中心嘅義工訓練咧，喺呢個桌上遊戲咧，就係呢個1月15號星期四下午2點到4點啦，費用係5蚊嘅。有興趣嘅老友記咧，就12月16號星期二上午9點半過嚟報名咁樣，係啦。咁又訓練嘅義工咧，透過推行唔同嘅桌上遊戲咧，係感受桌上遊戲咧帶嚟嘅快樂啦，或者學習啲帶領技巧啊咁樣。護老者，依家講緊我哋嚟緊就講緊護老者呢個服務啦。咁呢個講緊護老者充電站就係一個1月31號星期六上午9點3去到下午2點嘅。咁個地點咧就係喺九龍灣，係啦，喺九龍灣個創河坊嗰邊嘅。咁個費用就係中心嘅護老者咧就收80蚊，受照顧長者咧就收翻30蚊嘅。咁就會係15對咁樣。有興趣嘅會員咧就喺呢個12月16號上午過嚟報名。護老者仲有呢個皮革工作坊，咁個時間就係2月21號啦，星期六上午嘅10點到12點，咁個費用就係20蚊嘅。另外一個咧就係自醒同路人嘅互助小組啦，咁就26年嘅3月咧就會喺3月14號嘅星期六下午嘅2點到3點半，係啦，咁呢個費用咧就係免費嘅。有興趣嗰啲護老者咧，就可以喺呢個2月5號下午過嚟登記。嚟緊呢個咧就講緊長者支援服務嗰啲活動啦。咁啊，獨居長者迎新會啦，咁就會喺1月22號嘅星期四下午2點半到3點半，係啦，會喺中心舉行嘅。咁個名額咧就係20個人。另外一個咧就係呢個紀念花園嘅導賞團啦，就係1月6號星期二嘅中午12點9去到下午5點鐘嘅，咁就會喺中心集合啦，跟住就去到呢個屯門嘅曾咀啊嗰度呢個靈輝安置所咧，同埋呢個紀念花園嗰度參觀下，咁個費用咧就一人收翻10蚊，咁名額咧就係25位嘅。獨居仲有我哋個長者支援服務咧，仲有啲活動咧，就係呢個送蛇形馬賀團年啦，咁就係2月9號星期一下午嘅2點半到3點半啦，收費係10蚊一個人。另外一個咧，即係呢個獨居樂呢個馬到功成喜洋洋咧，就係
2月25號星期三下午2點半，sorry，下午2點半去到3點半，係啦，咁都係中心嘅，咁收翻10蚊入位。咁呢個活動咧就透過小遊戲啦，及抽獎咧就讓參加者咧一同去進行拜年啦，慶祝呢個進入馬年。咁長者支援服務咧，仲有一啲茶聚嘅，係啦，互助社茶聚嘅。咁茶聚咧就分為唔同，分為四個社咁樣啦。咁就會係炮台山咧就係12月5號星期五，係啦。春秧街咧就係12月12號星期五。新都城咧就12月19號星期五。另外一個咧就健康村嘅12月15號星期一嚟㗎。咁1月份嗰度咧，炮台山就係1月9啦，星期五嚟嘅。春秧街咧就係1月16號星期五。新都城咧就係1月23號，係啦。健康村咧就係1月19號星期一嚟嘅，係啦。咁大家都睇翻你係屬於邊個互助社啦，就住嗰個時間可以嚟參加呢個互助社嘅茶聚。呢一個畫面咧就講緊呢個認知障礙症服務嘅啲活動啦。咁有咩活動咧？就係1月份咧有呢個製作賀年擺石啊，就係呢個整咩嘢咧？就係咧我哋係呢個用護老者咧共聚啦，咁啊齊製作咧賀年嘅一啲擺設啦，係啦，擺設為家居咧增添呢個新嘅氣象啦，同埋大家互相祝福咁樣啦。咁個時間咧就係1月19號星期一嘅下午2點半去到4點嘅。另一個咧就係新年展示，就係2月23號星期一下午2點半去到4點。咁個地點咧就係我哋嗰個香港家庭福利會北角呢度啦，係啦，綜合家庭服務中心嘅，咁就係嗰度進行嘅，大家都留意翻。咁如果有興趣咧，就依照翻個時間過嚟報名。另外一個認知障礙症嘅服務咧，嗰啲活動咧就係呢個家居安全防跌倒嘅妙招啦，咁就係1月28號星期三下午2點3去到3點9。至建樂繽紛咧2至3月咧就係2月4號至3月18號啦，係啦，咁逢星期三嘅，咁啊分2場啦，有興趣嘅都可以嚟報名嘅，係啦，咁就係5同10蚊。對象咧就係患有呢個認知障礙症嘅會員，約你探討認知障礙。咁就呢個活動咧就係2月28號星期六上午嘅10點半到12點啦。咁啊對象咧中心護老者啊，名額就有12位嘅。好啦，咁依家輪到問答環節，大家有冇咩問題要問？咁如果冇嘅啦，今期咧我哋嘅魚會就分享到呢度啦，謝謝大家，我哋1月再見啦，拜拜。